人性啊係本惡，絕對不是人性本善。如果唔係，都唔會有基督教。呢個伊甸園亞當夏娃食禁果，其實佢唔食禁果都係衰噶啦，係咪？佢點解食禁果啊？就係為咗要勁過上帝啊嘛，係嘛？要勁啊嘛，要叻啊嘛。無端端個人，無端端你做咩要變得叻啲，要叻過某啲人啊？因為人性本惡。OK， 人性本惡呢樣嘢唔好睇到佢好壞又好，又唔好睇到佢係好事或者壞事。根本呢個叫做定律，就咁簡單，係嘛？個蘋果跌落嚟咪跌落嚟咯，砸親你個頭咯。個蘋果冇錯冇啱噶，冇啱冇錯嘅，係啊，呢個叫定律咯。呢個就係宇宙嘅定律，係嘛？講個故仔就係話，從前有個小 A 係嘛，咁佢咧就同哥哥姐姐一齊打工嘅。幾年落嚟咧，個阿哥咧就係吃喝嫖賭，家姐咧就係咁買嘢，係嘛？又 shopping。咁但係小 A 咧，佢自己咧就係咩啊？哇，慳住啲錢，係嘛？好辛苦咁樣，慢慢咁樣積蓄存落嚟啦。咁某日咧，係嘛？佢哋三姐弟，係嘛？就佢哋個老豆咧就病咗，需要一筆錢去睇病。咁小 A 話：咁好簡單啫，係嘛？我哋三姐弟係嘛？平均攞錢出嚟平攤阿爸嘅醫藥費。嗰個姐姐就話冇錢喎，冇錢啊！叫阿小 A 咧就喺銀行度攞錢出嚟應急。阿小 A 就覺得哇，好唔抵啦，好委屈啦，大佬啊，係嘛？我打工你打工係咪先？大家都係做仔女嘅，點解係嘛？要我一個人攞錢啊？咁哥哥姐姐就話：我哋唔係唔想攞，而係我哋冇錢，一日使晒。咁啊，卒之咧屋企嗰啲咁嘅姨媽姑爹親戚啊，知道咗之後咧，竟然咧輪番咁樣打電話咧就鬧小 A，話佢咩啊？話佢唔孝順，有錢咧都唔肯攞錢出嚟救老豆。咁啊，大家咧淨係讚阿哥同埋家姐咧就好孝順，哇！仲鬧小 A 係畜生，係嘛？呢種咁嘅情況，勤勞節儉又出錢嘅呢咁嘅小 A，反而成為咗過街老鼠，係咁俾人鬧，俾一堆咧又唔出錢嘅人指責。呢個就係人性。喂，呢個咁嘅 situation 其實好多時喺工作上都會遇到噶，大家有冇諗過啊？呢啲就係要點解係嘛？呢個世界就係咁唔公平噶啦。呢個就係咁唔公平嘅位，因為人性都係咩啊？本惡啊！但係人性本惡咧，喺呢個 situation 咧，啲人個個都認為阿哥同家姐係孝順，呢個幾假。所以呢個世界咧，點解要讀書讀到差唔多中學嘅時候，就會要學下啲嘢，學下呢種學問叫做咩啊？權謀學。權謀學咩係保護自己嘅？其實唔係一定要謀人哋，唔係一定要。當然佢有呢個絕對嘅絕對嘅功能要去謀，但係咧，智慧首先係咩啊？識得攻擊，攻擊就係最好嘅防守，攻擊就係最好嘅自衛術啊！大家有冇聽過？人哋係咁打你，係咁用把刀嚟攻擊你嘅時候咧，你擋避咧，你都係死嘅。你始終都係受方，你始終係蝕底嗰方。你蝕低一下，你擋一下，第二下、第三下、第四下、第五下嚟緊。所以咧，攻擊係最好嘅防守。就好似上面呢個故事咁樣聽落，係咪好簡單啊？其實喺唔同嘅場合係嘛，喺屋企又好係嘛，喺公司各種嘅關係都會出現啲類似嘅咁嘅情況，係嘛？點解會咁樣嘅咧？明明自己係最辛苦嗰個、最真心嗰個，又肯出錢、最蝕底嗰個，點解仲俾呢啲咁嘅虛偽嘅小人係嘛？你咩咧？但係我想請大家學權謀嘅時候，千祈唔好俾呢啲咁嘅喜怒哀樂係嘛，為佢唔抵啊係嘛，佢阿哥咧、阿家姐遲到有報應啊，呢啲種種嘅等等用呢啲咩報應成呢啲咧去蒙蔽自己嘅眼睛先用一個客觀嘅眼睛先係睇，呢個棋盤的而且確係發生呢咁嘅事，有咁嘅嘢。弱方係小 A， 係啦。學權謀首先要保持一個冷靜嘅頭腦，先至能夠再走下一步。呢個就係學權謀，首先要認知
人性係惡毒噶，係惡嘅，人性之惡。呢個係冇好，亦都冇壞，呢個係一種宇宙嘅定律。